噔噔，非廣告。今日係拍呢個 reaction G-Fan reaction 再加辣雞炒麵挑戰。我哋可以講 hello。hello。今日咧準備拍呢個辣雞炒麵加 reaction。辣雞炒麵。好味啊！係啊，我哋今日就係要抱住一個辣死嘅心去嚟一辣呢個 reaction。好想食，好期待啊！今次 G-Fan 期待咗超耐。流口水都食一啖。我哋咪可以開始播。好。開始。有冇教大家？哦，哇，好勁啊！好靚啊隻毛。勁靚。之前係呢個路線，我哋未試過呢一個好精靈嘅感覺啊！同埋 keep 住都係復古女孩。係啊！哇！今次都勁靚，咁冇成，超靚今次。哇！電話跌咗，小魚。個場景咁似之前，係咪有啲似曾相識？又有嗰種，佢有嗰種反差，又係玩嗰啲7/7嗰啲感覺，有張圖有個儀式咁樣嗰啲。今次 Power 就一齊唱佢哋。有啲無管動嘅感覺，點解有種平行時空嘅 feel 嘅？覺得好似係開心同唔開心嘅片段咧，係咁交錯剪接咁咯。好得意啊！好黑色嘅啊，好靚啊，超靚！哇，勁難！你見啱啱隻手超難。今次佢個歌名叫心齋，係代表入出咁解，但係而家仲未見到有入出嘅嘢咯。好啦，咁我首歌係佢彈緊嗰首係神話嘅，應該係阿言志望內咧彈琴好勁㗎。原來呢個係哇，要調個高音。飆出嚟啊！今次千 B 都有高音喎。誒，隻黑車嘅。個高潮好耐，個高潮。哇！準備學一堆 set 啊！哇，好密啊！今次啲 set。睇唔明我個 MV。要幫佢揾嗰啲解讀，好多故事啊！覺得今次個 MV 個感覺，好難，我想講難，仲有一大半未食。好啦，拜拜，繼續食，繼續食麵。